咁我哋將個牛肋條洗淨啦，然之後加呢個日本嗰啲八爪魚醬、蠔油，咁啊醃撈勻佢。你將啲薯仔批皮，然之後切一塊塊。咁樣切咗一塊塊，然之後將佢撈勻。咁我哋撳嗰個煮肉嗰個鍵，16分鐘，牛肋條就煮好啦。咁咧，我哋將嗰啲汁分開佢啦。咁啊，將佢雪一雪嗰啲油咧，擎咗之後咧，再倒翻落去加熱，咁就會健康啲，冇咁肥。將啱啱我教嗰啲汁咧攞走咗啲油之後，嗰啲汁就放翻落啲肉度煮滾佢，然之後就加入年糕。我哋將嗰啲年糕先分開佢，分開咗先放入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就黐到一嚿嚿啦。年糕煮完之後咧，就可以熄火。就攞個可以放入焗爐嘅容器咧，潷起佢。我哋順便就將嗰啲牛肋條咧剪細佢。喺上面放啲芝士碎啦，我哋焗嘅時候就香啲啦。我哋就用華氏425度焗5至8分鐘。咁個焗爐熱咗，我先擺入去。我焗咗7分鐘。咁都可以按個人喜好啲芝士嘅燶嘅程度加減嘅時間嘅。